家英哥邊個游啊？呢個啊？呢樽油啊？超英哥啊！佢話超英哥，唔係家英。呢個牌㗎，呢個咩油啊？麻油呢個係麻油嚟㗎，生油啊！生油呢度呢個啊！個個掛住阿花英哥，掛住我哋阿超英哥。揾個碗仔裝啲油。我都唔知邊個係家英哥喎。搞到亂晒龍啊！而家。最尾㗎嚇，炒飯是最後的。最美的，炒飯是最美的。哇！做咩？咁高位都係咁白煙。呢個喺後邊嗰個影啊！裝住個長柱仔，唔係你咪蒸緊，喺度蒸緊。啊！佢而家起魚啊，起呢度。起魚，但係起火鍋得啊一齊。海鮮大餐。可以啊。起埋個流湯得㗎，起埋火鍋好睇嘛。你好睇。而家要好睇嘛，起埋火鍋咯，湯我掂啦。攞個火煲擺埋落去都得㗎。係啊，而家擺埋啦嚟啦。嚟。攞啲蝦嚟。